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白。大家應該都知道咧，健身就係我嘅興趣啦。咁但係因為最近工作壓力真係好大啊，所以睡眠質素咧都非常差，健身效果同埋生活狀態咧都唔係咁好啦。連續幾個月咧，我每一晚咧只係瞓3-4個鐘頭，朝頭早起身咧就好似渾渾噩噩咁樣。健身咧就冇乜力去做啦，工作效率咧就更加冇乜噶啦，專心唔到啊嘛，所以咧情緒啊、心情上邊咧都特別有啲焦慮嘅。所以我選擇咗呢個金海薩魚油啊！食咗1個月之後咧，就真係冇諗過嗰個效果係咁好嘅，咁就發覺自己個睡眠質素咧就有明顯嘅改善，即係好快咁樣就瞓得着啦，亦都唔會話無啦啦夜晚會扎醒嗰個情況咯。咁瞓覺好咗之後咧，咁健身自然個狀態都會翻嚟啦，咁即係無論個力量啊、耐力啊都會翻嚟啦。我自己對於魚油都做咗一啲功課想分享俾大家。首先就係魚油嘅產地，一定要揀深海魚油，冇經過污染嘅。第二就係要揀純度高嘅，要選擇一啲 Omega 3嘅含量越高越好，雜質少啲，吸收咧就更加多，長期服用嘅效果咧就會更加好啦。第三就係要經過 IFOS 檢測嘅，咁樣質量咧就會有保證啦。好似我呢款金海薩魚油，佢每一批生產出嚟咧都會經過 IFOS 5星認證，高達67次嘅檢測嘅。而喺佢哋嘅報告顯示啊，佢嘅純度係高過 95%， 總之咧就唔會低過 95% 嘅。而大家咧每一日只需要食1粒，可以連埋你嘅晚飯一齊食埋落肚，因為咧其實就冇乜味道嘅。當你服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睡眠質素有好大嘅改善啦。咁始終因為係我自己試過啦，咁我都好想將自己呢個體驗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如果當大家都試過之後，不妨翻嚟話我知你嘅感受同埋效果啦。